係梁如之啊。我哋今日咧就會講你有啲嗱，包括係中意食水果嘅人，就係先聽呢個嘅。食水果有好多水，有少少水果有維他命 C 嘅。咁咧，嗰啲水果咧，仲有咩特徵啊？嗰啲特徵咧就俾你自己估啦。你估完就嗱，咁我俾個水果嚟問你，呢個咩嚟嘅？呢個就係咩嚟㗎？啱啦，就係 kiwi， 或者中文都得，你講咩都得。嗱，OK，嚟啊，TV嚟啦，嚟，OK，呢度咧就係咩嚟㗎？係又啱咗啦，你哋又啱咗啦。好，又啱咗啦。咁呢個咧，就係呢個就係咩嚟㗎？嗱，你哋就估啱晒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結束啦，拜拜。